2026年3月6號，時間係2點14分，地址喺牛頭角道7至33號黃鄧樹德堡附近。呢個食環署垃圾桶咧，咁啊上面有啲紙巾啊，有啲煙頭，啲人未識。咁啊，我本人咪已經買好啲水，咪準備救火。咁啊，而家現場咁啊都會着啲煙頭啊，咁啊啲市民食完煙食唔好啲煙頭啊，咁啊而家有啲煙嘅，咁啊而家喺七仔嗰邊買咗啲水，唔係好大嘅情況發生嘅，咁啊啲煙煙唔係似乎之間係有啲火引到嘅，咁啊有少少煙嘅出現咗問題啊。咁啊，不如你哋市民如果有見到有人食完煙冇熄好煙頭，麻煩幫手，叫佢哋食完嗰啲煙熄好啲煙頭，先會放垃圾桶嘅會安全啲啊！咁啊，呢個事情咧呢個證據嚟啦，亦都我呢個都係證據嚟啦。咁啊，呢個相關部門我會再翻去同佢哋聯絡嘅，之前都有試過發生呢啲事情嘅。咁啊懷疑堆滿晒啲煙頭同埋啲上面有啲紙巾啊、垃圾嘅污糟，你都係堆滿晒一齊嘅。咁啊之後我歡迎你哋大家，我唔係唔俾食煙嘅，我歡迎你哋大家。如果食煙咧，麻煩熄好煙頭先去等垃圾桶會比較安全同埋衞生啲啊！香港法律有冇人唔俾食煙咧？係有嘅，但係如果話有禁煙開嘅話，自食煙咧，我唔係唔俾你哋食嘅，我叫你哋食完個煙，唔該熄好煙頭先放垃圾桶嘅。事不宜遲啊，唔好講好多啊！我而家跟住等你牛頭角道7至33號黃德堡嘅食環署嘅垃圾桶嗰邊，煙頭未熄好，一個證據啦。我而家係拎支水去熄好嗰個煙。當時好多熄咗煙啊，都係有少少爆炸嘅，懷疑有啲少少燶味，同埋有啲二氧化碳喺度啊，好多嘢注意安全嘅。因為我而家熄好煙啦，嗰個煙頭啊，而家嗰個煙熄咗，我歡迎你哋大家，如果食完個煙，麻煩你哋熄好個煙頭先可以放垃圾桶。